家再次收睇啊！今日又會呢個今日你書展同大家嚟到 Cheater Online 嘅世界裏邊啊！咁呢今日就教下大家點樣咧去做一個非常之簡單嘅一個嘅複製嘅車輛漏洞啦。咁樣咧嚇，咁首先咧就要有一個車房啦，咁就滿晒做 Rebel 啊。咁當然有一格要係你攞嚟做複製車輛啦。咁然之後咧嚇就要揾你其中一個嘅朋友咧，就走入去一個嘅 Rockstar 製作嘅一個嘅賽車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咧喺呢個暫停選單嗰度啊，揾到你朋友呢個名，咁然之後就見到話 Spectate Player 咁即係啊一個觀察呢個玩家咁樣，然之後有啲error message， 你全部撳晒確定啦，咁然之後你就會彈咗上天噶啦。咁我喺度講一次啊，你一定咧係要觀察緊你個朋友，咁你個朋友咧你一定要係玩緊一個 Rockstar 製作嘅一個賽車啦。咁如果唔係咧，呢個 glitch 就唔會 work 嘅。咁咧然之後咧，當你朋友咧就收到話你已經係觀察緊咯喎，咁樣咧佢咧就可以咧，如果喺 Xbox One 嚟嘅 PS4 咧就可以咧，咁就好似呢段片示範咁樣，就經過 Xbox One 又或者 PS4 呢一個嘅版面咧，就去直接撳呢個掣走咗呢，撳 quit 啊，咁就唔係經過暫停選單去走呢隻 game 啊。咁如果唔係咧就唔會 work 嘅。咁咧記住咧我哋PC 咧就都係有一個差唔多咁嘅嘢。咁我哋就用工作管理員，咁我咧就會喺 PC 方法嗰段片嗰度就再教下大家。咁不過記住一定，如果你喺家用機一定要撳喺呢啲 PS4 啊 Xbox One 嗰個版面嗰個 quit 啊，如果唔係咧就唔會 work 嘅。咁然之後咧，我哋當你個朋友走咗 game 嘅時候，見到你個畫面就會突然變黑一陣啦。咁然之後咧就會彈咗一個嘅錯誤信息，就會話咧冇人睇到喎。咁然之後咧就會彈翻你去一個嘅 GTA Online Session 嗰度噶啦。咁當你係成功咧俾人彈咗去一個公開戰局嗰陣時咧，咁樣咧要 check 咧呢一個嘅漏洞咧 work 唔 work 啊？咁即係如果你做得啱嘅話，你聽明我哋之前講乜嘢做得啱，其實呢個方法差唔多係應該係100% 百分百係做得到噶啦。咁呢個時候咧，你哋就可以撳下我哋呢個控制器方向鍵嘅呢一個嘅下掣啦。咁你就會見到我哋呢個大地圖彈咗，咁然之後見到呢個 session 都好多人下噶。但係咧，當我哋咧出翻去我哋呢個地方嘅時候咧，咁我哋喺個車房見到啲車嗰啲卡出晒嚟啊，咁一個小地圖變大咁，但係咧我哋見到左上角咧係冇玩家嘅呢一個嘅一個列表啊，咁樣咧就代表你係成功咗。當你狂撳我哋方向鍵嘅下掣，咁都係冇呢個玩家列表嘅時候，咁就代表咧你已經成功係去到一個喺一個好北嘅一個嘅狀態之下，咁你咧就可以咧開始去進行呢一個嘅複製嘅漏洞噶啦。咁為咗安全同埋方便起見啦，咁我咧就建議大家咧就去你朋友嘅一個朋友戰局度啦。咁樣咧咁就少人啲啊，咁同埋你朋友你都知道佢唔會穿櫃桶，唔係穿櫃桶底嘅，喺後邊插你一刀，即係唔會係做25仔咁樣，唔係穿櫃桶底。咁咧然之後我哋呢個時候，我哋呢段片裏面介紹嘅呢個方法咧，就會咧只係適用於 Xbox One 同埋 PS4 嘅啫。咁如果大家係喺 PC 度玩緊嘅話咧，就可以即刻撳下我哋影片呢個畫面上邊嘅呢段影片咧，咁就去我哋 PC 方法嘅呢個影片嗰度就去睇下個教學嘅。咁 Xbox One 同埋 PS4 嘅玩家咧，首先咧就可以咧喺呢個車房裏邊咧有9個 Rebel 啊，咁然之後就揸架你要複製嗰架車出去啦。咁咧而家賣得最多嘅咧就應該係 Sultan 啦，Sultan RS 同埋咧呢一架嘅 Faction Donk 啊。咁我哋咧就揸架 Donk 出去啦。咁然之後咧就再行翻入去我哋嘅車房裏邊啦。咁然之後咧，當你入到車房嗰陣時咧，就揸呢一架是但一架 Rebel 出去啦。咁係真係非常之簡單。咁然之後，當你揸咗呢架 Rebel 出去之後咧，就當然要泊喺一個差唔多地方度啊。咁然之後落完車之後咧，就上翻去你要複製嗰架車，就上翻去呢架 Donk 度啦。咁然之後咧，再將呢架 Donk 咧就揸翻埋去你呢個車房裏邊。咁樣係非常之簡單，非常之簡單。咁咧呢個時候你就已經複製咗一架車噶啦。咁樣記住，最緊要記住呢一個嘅次序就係靚車、廢車、靚車，咁樣就得啦。非常之簡單。OK， 靚車出，廢車出，靚車入。記住靚車、廢車、靚車，靚車、廢車、靚車，靚車、廢車、靚車。一路咁樣去複製到去你十架車複製晒啦，咁你基本上就完成咗呢一個嘅
一個複雜係非常之簡單。好似我開頭咁話齋，呢一個係對於家用機玩家嚟講係最容易嘅一個複製。咁就算係 PC，我哋有第二個方法都好，都係差唔多係史上最容易嘅一個方法，係非常之厲害一樣嘢。咁咧當然啦，我喺度要同大家講啊，即係因為呢一個係一個merge glitch 啊，咁樣咧大家咧就唔好去攞啲 T20啊咁嗰啲去買。咁因為咧佢哋啲配件咧就冇錢賣嘅。咁咧所以咧最好都係攞啲 low rider， 好似我啱 Sultan RS 或者係 Faction Donk 啦，咁係最容易嘅。咁樣大家呢個時候咧，可能會發現咧，我哋所有嘅車咧，即係複製完嘅車咧，咁佢哋嘅車位咧都係會空溜溜冇揸架車嘅喎。咁呢樣嘢其實係非常之正常，係正常不過嘅。咁樣咧，呢個係應該出現嘅事。咁即係你成功複製咗咧，就應該係出現嘅嘢嚟嘅。咁樣啊，呢個時候咧我就將佢快轉去我哋複製最後一架車啦。咁記住啊，我哋呢個次序就係靚車、廢車、靚車。咁樣咧，你就可以好成功咁樣複製晒9個車。咁大家見到我已經係複製咗成個車房嘅車，咁但係有9個車位都係空嘅。咁咧，但係如果去到我哋呢個車庫藍圈，就會見到我哋其實全部都係全部啲複製車嚟，全部都係 Faction Donk 嚟，而唔係原本嘅 Rebel 啊。咁樣咧，呢個時候咧即係我而家做嘅嘢，其實大家唔使做嘅，即係我無聊玩鳩嘢嘅啫。大家要做嘅嘢其實咧如果咧你哋出到去嘅時候咧，就開你哋嘅互動選單，咁然之後咧就撳我哋就request personal vehicle， 咁就要求呢一個嘅個人嘅車輛啦。咁然之後大約等20秒到，等到咧即係你畫面右下角有呢個嘅橙色圈喺度轉下，嗱大家見到而家有個橙色圈喺度啦。咁然之後咧，大家就可以咧衝翻入去我哋呢一個車房裏邊啦。咁樣咧呢個時候咧，大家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基本上所有車都會係翻晒嚟啊！咁然之後就會見到全部都係我哋嘅 Faction Donk。咁當然啦，因為你係要求咗嗰一架個人車咧，咁嗰架車就唔會喺度嘅。咁不過大家可以見到成個車房已經係呢個 Faction Donk 啦，係非常之簡單嘅，係真係好撚簡單嘅，即係大家睇住片都見到唔知做乜差嘢咁樣啊！係鼠一聲就搞掂噶啦。咁值得留意嘅係咧如果你複製完之後想即刻攞架車去買咧，咁然之後你會揸去改車喎。咁大家見到畫面左上我就話呢架車唔可以改喎。咁呢個咧係非常之正常，大家唔需要驚啊！大家如果睇到呢度就會聽到我同你講唔需要驚。呢個時候咧，大家只係需要刪咗你隻 game， 再開翻你隻 game， 咁就 OK 噶啦。係非常之簡單，你刪咗呢隻 game， 刪咗遊戲，再入翻去咧，咁然之後咧，大家就可以見到我係入到呢個車房去賣到呢架車嘅。咁樣咧，呢架車咧就係大約賣74萬到啊！大家見到即係如果你改得勁啲嘅，就可以賣到75萬到啊！咁咪即係一架車75萬乘以9咧，就大約係10分鐘1000萬嘅。係好開心嘅，唔係10分鐘1000萬啦，我當 OK。咁咧今日有 Winner Base Company 孫子峰啦。咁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呢個漏洞咧，咁就要記住要訂下我哋時不時咧，我會將呢啲嘅漏洞咧帶俾大家，同埋咧有一啲嘅一啲稀有嘅車輛都會帶俾大家嘅。咁同埋如果大家係中意玩 GTA 5嘅話，就非常之歡迎加入我哋第7風暴。我哋係有 RC 有 Telegram 嘅，咁樣非常之歡迎大家去幫下我手去聚集下一啲嘅人，去一齊去玩下呢隻嘅非常之好玩嘅遊戲啊！咁樣如果大家真係非常之想支持我，亦都可以捐1個幾號俾我哋孫子峰吔飯基金，等我吔多2餐飯嘅。咁今日係 Winner Base Company 孫子峰，如果大家中意呢個流動咧，就記住撳下向上手指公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啊！